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何麗玉啊。今日呢，我哋去咗珠海啊，3日2夜。我哋一到埗呢，就去咗呢一度啦。嚟港珠澳大橋呢，10分鐘都唔使呢，就嚟到呢一度大社喜茶樓。係啦，咁點解我哋會嚟大社喜飲茶呢？我就係想試下呢一個瀨尿蝦餃啦。係啦，就係佢啦。冇錯啦，我哋就係為咗呢一個瀨尿蝦餃嚟嘅。咁個樣呢就好靚仔。咁啊，瀨尿蝦就好細隻啦，當然唔係好大隻嗰啲啦。咁啊，味道呢唔錯嘅。咁佢啲點心呢都好食嘅。嗱，我哋嗌咗個鳳爪啦、春卷啦、瀨尿蝦餃啦，仲有嗌咗個燒賣添，都好食，水準都唔差。咁咧，我哋另外再嗌咗個福建海鮮炒飯。咁就個飯就麻麻地，點心 OK 好食，咁但係呢，就唔使刻意過嚟咯，即係行開就可以嚟試下咯。因為價錢都唔平啊，都成30幾蚊，拍得住香港嘅價錢咁樣咯。好啦，咁食飽我哋就返酒店啦。今次我哋住嘅酒店咪就喺橫琴啊，悅春酒店都係悅榕莊旗下嘅。咁呢一個係佢哋嘅 lobby 啦，我哋首先就 check in 先。今次我哋住嘅房間呢係6086，第6棟8樓6號室。好，一入房間呢就見到個洗手間，好大個浴缸。咁我哋就由浴缸睇起啦，好冇？浴缸。雙洗手盆、洗手間、淋浴間，咁喺呢邊出嚟呢，浴缸係咁樣，咁喺呢邊出嚟呢，就係房㗎喇，一張梳化。個大露台，有張書台，大露台落去一張雙人床，一張好大嘅雙人床，係啦 ，OK 啊，床頭都係一樣啦，係啦，有 USB 位啊，有啊，有插頭啊。嗰邊床頭都一樣係有，都一樣有插頭。呢度有個電視機啦，咁啊露台喺呢度。露台望出去都 OK 嘅，哇，好舒服嘅，有張梳化，嗰度就係頭先 lobby check in 嗰個位啦，係啦，望遠景嘅，都 OK 啊，係啊，唔錯啊，嗱，我哋翻入去房睇下。間房就係咁樣嘅，好，我喺度行翻入去啊，去翻門口位，呢度有個 mini bar 啦，哦，但係冇咖啡機喎。
呢啲沖劑嘅，水有4支啦，係啦，有水壺啦，呢度有個雪櫃仔啦，裏邊有嘢飲，嗰啲嘢飲好似係要收費嘅。要收費嘅飲品，嗱，咁呢度有個擺行李啦，浴袍啦，係啦，有個夾萬啦，係啊，要有嘅都有啦，係啊，拖鞋啦，係啊 ，OK 啊，好齊啦，綁啊、氈啊，係啊，袋啊，咁咯，洗衣袋啊、遮啊，又齊啦，係啊 ，OK 啊。Banyan Tree 嘅香薰，但係佢冇油喺度喎。好，就係咁啦，間房就係咁樣。唔錯。咁洗手盆下邊咧就有2個包包啦，護理包啊。咁就有牙膏啦、牙刷啦。咁啊，一個係男士用，一個係女士用嘅。咁啊，男士嘅就有埋鬚刨啦，咁樣咯。咁啊，牙膏啊、牙刷啊，咁啊齊晒嘅。浴帽啊咁樣咯，係啊，但係千祈唔好攞走佢喎，因為佢要收錢嘅喎。如果攞走佢，係啦。如果你想真係好中意，你可以去櫃面買嘅，同佢買咗佢。咁幾多錢我就唔知道啦，係啦，可以去櫃面問下咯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超級之方便啦！呢度 lift 咧可以直落停車場 ，B1 就停車場，1樓咧就去食早餐嘅，去 lobby 嘅，咁樣超方便啊！直落停車場應該係 B1。呢度就係停車場，嗱，呢度一出就係停車場啦，咁你就可以落咗車㗎啦，超級方便。跟住咧，我哋就係喺大眾點評就揾到一間食農家菜喺酒店附近嘅，好近嘅咋，幾分鐘車程就嚟到呢度，就係食農家菜。我哋又走嚟呢度試下啦，叫橫琴公社啊呢度。食順德菜嘅，好，我哋又試下先。古色古香嘅地方。有隻雀仔。你好。你好。識講嘢喎，真係。叫咗2個燉湯，我就要咗個水鴨冬瓜湯，哇！真係成隻鴨髀喎。佢就嗌咗個石盒燉水鴨，燉老雞，哦，燉老雞，燉老雞。乾燒雞啊，佢叫做，好香啊！乾炒雞。哦，sorry，乾炒雞。乾炒雞會叫做，好香啊！一埋嚟，香到不得了。都好香。8跟11起的89。呢個係醬爆生蠔。這個是2磅多。哇，都幾大隻喎！醬爆蠔，試下先。我哋係食咗240蚊啦，
都幾好食嘅呢一間，即係附近可以嚟試下咯，又係唔好刻意嚟啦嚇。即係如果住附近啊，可以嚟呢度食下，因為泊車又方便嘅，係啦，咁啊近近地都可以食下嘅。咁啊食飽咧，我哋又返酒店啦。我覺得真係好方便咯，佢泊喺個停車場裏邊，跟住咁呢度直上樓，嗱就係咁樣返酒店。咁樣就返到酒店㗎啦，返到房㗎啦。房咧望係城景嘅，嗱個夜景就係咁樣啦，舒服㗎，即係雖然唔係向海咯。好啦，到第二日啦，我哋去返1樓啊，咁我哋就行返出去，去返經過呢個公園咧，就去返 lobby 㗎啦。呢度有個俾小朋友玩嘅地方，有泥嘅，嗰度有啲盤嘅，嗰度有啲盤俾佢玩，泥沙，有個千秋，係綠化都做得好好。都好近啫，行出嚟食早餐就去呢一棟啦，就去呢一棟食早餐啦。呢度 lobby， 我哋行返過去。其實咧，我哋可以咧喺房度咧，按個0字叫服務台咧，攞個車嚟接我哋啊！嗰啲高爾夫球車咧嚟接我哋過嚟呢度 lobby 嘅，咁其實好近嘅啫，我哋行下都可以嘅。因為佢呢度有分開有好多棟啊，應該係有6棟嘅，係啦。咁樣就你打個0字，佢就可以有車你去 lobby 食早餐啦，游水啦，都係喺呢一度嘅。做健身啦，都係呢度嘅，咁樣咯。咁啊，其實行都好近嘅啫。咁就嗱，就係呢個高爾夫球車。嗱，喺呢度除咗高爾夫球車之外咧，仲有 shuttle bus 咧，車你去其他地方嘅，即係譬如長隆啊，或者係即係附近嘅地方都可以嘅。你跟翻啲班次就 OK 嘅啦，係啦。呢度佢個時間表喺晒呢度，係啦。咁嗱，佢唔單止咧去附近喎，佢仲可以去機場添，都係啦。你跟翻啲班次，即係跟翻個時間表上車，校翻啱個時間就 OK 噶啦，係啦，超級之方便。好，我哋而家入去食早餐先。一入嚟係甜品區，呢個係夜晚嘅啦，雪糕啦。呢度有啲火腿啦、芝士啦、豆漿、熱奶。呢度有啲麵包、多士爐、甜包、角酥、牛油、腸仔。
白豆漿，白豆漿，有啲薄餅、豆渣鬼、蛋、煎蛋、全熟、半生熟、烚蛋、茶葉蛋都有，你可以叫佢整都可以。有啲沙律。收菜有醬，千島醬啊都 OK 嘅。水，熱水溫水茶紅茶，咖啡機。哦，呢度甩士。景就係咁，哦，仲有入邊，原來仲有個羊肉添，呢度粉麵區，哦，呢度粥啊，全部粥，白粥、小米粥、牛肉粥、海鮮粥、皮蛋瘦肉粥，呢度又有配料，都 OK 嘅，呢度粉麵啦，係啦，菜啦，叫佢淥咯，牛丸、魚蛋、肉丸。係啦，呢度就係淥丸，呢度好多醬料咯，俾你自己加。呢一個咧就唔知啦。這個是什麼？哦，這個很棒，謝謝。雜番茄蛋俾你加落啲麵度嘅，呢度有啲鳳爪排骨、番薯、粟米、乾炒牛河，涼瓜牛肉喎，同埋呢個係嗰啲荷塘月式喎，呢度仲有啲中式嘅，係啦，呢個係綠茶泥餅，呢個係番薯，唔係 sorry 香澳地瓜、牛脷酥啊、蝦片，OK 冇啦，呢度坐嘅地方，咁我哋可以坐翻呢個車翻過去我哋嘅酒店，翻我哋酒店嘅就坐呢個車，好好喎，有個樓梯級俾我哋上。其實好近嘅啫，不過貪得意坐下佢個車。咁嗱就到啦已經。係啦，呢度就係第六棟。非常之方便啊！坐完呢架車就可以直接翻嚟我哋自己嗰棟。咁我哋咧翻上樓咧就換件衫，跟住我哋就去游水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換咗衫，我哋就去泳池啦，喺 lobby 嗰邊嘅5樓。而家我哋搭 lift 去。呢邊做 SPA。哦，游水。好啦，咁首先呢，我哋要登記房號啦。咁以我所知咧，喺國內所有嘅酒店咧，游水咧就必須要戴泳帽嘅。咁大家如果上嚟國內游水咧，記住戴泳帽啊！
邊係健身室。跑步機有4個，呢邊係俾你玩嗰啲波波瑜伽。哦，有泳池喺呢度啦。有泳池。你小心啲啊！個泳池就係咁大㗎咋，室內嘅。好啦，游完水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食斜坡燒雞，但係好唔好彩啊！嚟到原來休息啊！大家以後記住啦，逢星期一佢哋就係休息嘅，千祈唔好嚟啦。星期一咁啊，泊車呢係非常之多標位嘅，任你泊啊！係啦，仲要記住個時間咯，佢係開5點噶。咁我哋就喺周邊度行下啦。咁呢就有個拍咪標嘅人員咧就介紹我哋食呢個竹鹽雞啊，係嘛？咁但係我哋就冇食到，咁我哋周圍行下，咁啊周圍行睇下嘢咯。其實拍咪標嗰個哥哥咧，佢好好人嘅，佢介紹我哋食咧竹鹽雞。只不過咧，我哋一心嚟到係想食燒雞啊、炸雞嗰啲咁樣，咁啊變咗就唔係好想食嗰啲雞，咁我哋就喺度周圍行下睇下有咩食啦咁樣咯。其實呢一區咧就係老城區嚟嘅，就比較舊區啲咯，咁啊都好㗎，睇下啲民生係點樣嗬。OK 啊，咁啊都好多食館嘅，咁我哋終於就揀咗呢間叫做老碗會啊。其實佢應該係連鎖店嚟嘅，不過我哋又唔知道，咁我哋就行咗入去坐，因為見佢有冷氣嘛，咁所以就入咗去，冇人咯，係咯。但係啲嘢好好食喎，我哋第一次食㗎咋，咁啊原來咧好多地方都有，應該係連鎖店嚟嘅，佢好好食啊，同埋都好平，係啦，好好食。但係呢個餅就麻麻地，嗰個雞咧先出色。雞好細隻，不過好靚，好好味。呢個唔識讀佢個名，唔知咩名，畫得好似好正咁。打雞，哇！佢個雞都 OK 喎，哇！係肉汁喎。呢間老碗會咧好好食喎，即係我諗佢應該係連鎖店嚟嘅。咁啊嗰個雞咧，我哋食咗2份啊，佢一份係18蚊，好似係，咁啊2份39蚊，咁我哋食咗100蚊咯。咁啊好滿足，好好食，雞食咗2份。跟住咧，我哋就隨意揾咗附近嘅一間洗車啊，咁我哋就拎咗架車去洗啦。哇！洗得好好啊，好乾淨，仲要係好平嘅，60蚊。咁啊，到第2日咧，我哋就去咗華發商都係喺酒店附近嘅。咁我哋就去咗呢一間咧度食午餐，咁嘅環境好好喎。係啦，咁但係當日都係比較熱嘅，所以我哋就冇坐出邊啦。
哋一齊入去啊！一齊入去食個午餐啊！哦，後邊可以啦。好。好，坐這邊。好，後邊，謝謝。對面呢係澳門嚟嘅，環境好舒服啊呢度。試下先，超醉，超好食，金桔加檸檬。湯好好飲，超好飲。佢呢個湯三元湯都好好飲，好飲。牛扒128。牛扒。呢個熟晒。熟晒，好濃，熟晒。嗱，呢個就有啦，因為佢呢個鐵板咧係鐵板嚟嘅，燒到興晒，即唔係鐵板，即係嗰啲瓦碟啊，燒到興晒，都好食。黑松露手工意粉，個樣好靚咯，唔記得咗幾多錢添。個樣就好靚，有先係啊。佢話佢自己手工啊，不過佢冇講，佢寫啫。我諗多咗。好食好食。食飽啦，我哋呢當日係食咗呢392蚊嘅個晏晝，咁價錢呢就我覺得都 OK 嘅，因為個環境好啊，風景好，環境好，咁食物都唔差，係個蝦就差啲，所有嘢都唔差嘅，湯啦、牛扒啦、意粉啦都好食嘅，杯嘢飲都好飲嘅，服務態度都唔差嘅。OK 嘅，滿意嘅。如果大家行開可以嚟試下呢間，因為即係打卡位都幾多嘅。OK 啊，食個 lunch 幾舒服咯。好啦，嚟到呢度呢，我哋準備翻去啦。今次我哋嘅3日2夜隨意行呢，都係喺微信嘅商城嗰度訂嘅，3日2夜包早餐，1299。
超抵！大家記住俾個讚我 ，subscribe 我，跟住撳埋個鐘仔，咁我有新片上呢，就會第一時間睇到噶啦。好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